新款嗰啲啊，我今日買啲新款嗰啲。乜嘢？我今日食嗰啲係新款嗰種啊。佢梗係新款好啦，呢個魚油。因為舊款嗰隻已經冇咗啦，舊款嗰隻已經停。因為呢個係保健食品嚟㗎，呢個係保健食品嚟㗎。我就關注有冇活動啊？呢個魚油好好㗎，我同你講，你睇清楚啊！我打開佢，如果你塞咗啲管道度啊，我大粒㗎，小燕啊，係有冇靈芝啊？靈芝咧26號，我過咗老姜嗰度先，好唔好啊？你而家急住用咩？定係點樣？哦，到阿陸姜，你到陸姜嗰度我先買啊！你落去先啊！嗱，你睇睇我呢個魚油啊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嗱，我解佢，我呢個魚油，你睇清楚，我呢個魚油嚇。我呢個魚油咧，全部呢間廠咧已經28年嘅啦。然之後個老細咧，佢係藥科學院嘅第一批研究生，而且佢係執業藥師啊。咁我哋呢個咧可以直接講調節血脂嘅，我哋呢個嚇嗱，我俾你睇睇係咪調節血脂啊嗱。咁如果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咧啲管道啊流出嚟嘅紅色嘅血咧，佢係結塔塔嘅，你就可以睇下嗱，你睇清楚嗱，我哋呢個可以直接講調節血脂，血脂偏高者咧可以適合食嘅，我哋直接可以咁講噶。冇錯，嗱，食過嘅朋友仔咧都知道㗎啦，咁我就唔推啦。嗱，因為我呢個健康姐姐你講乜嘢？嗱，你睇清楚，我哋呢個魚油咧，我哋嗰個膠都係無牛骨嘅膠，只要我哋食咗入去咧，佢可以自然變成我哋嘅硅膠原。我哋嘅魚油，只要你入咗入去嘅，佢可以喺通啲管道度啊，入邊有啲膏啊、脂肪啊嗰啲嘅，佢會溶咗你啲管道度，條管生鏽係咪會硬刮刮啊？係咪啊？你驚唔驚半路半夜嘅時候瓜釘啊、瓜老襯啊？驚唔驚啊？驚嘅朋友仔，趁年輕嘅時候，我哋每日食2粒。真係食2粒，你問佢 EPA 有幾多？我唔知道啊，我唔知道我點講嚇。但係我哋嘅 EPA 含量係17G 啊，DHA 係10.05G 啊。你話乜嘢？梁仔放我落啊，梁仔。你幫我放啊健康姐姐落去啊。佢叫連上嚟又叫我放翻落去嘅。佢講咗啦，佢問有冇靈芝嘅啫。嗱，你睇清楚咯喎，嚇。嗱，咁我而家用俾你哋睇，幾多錢啊？我哋嘅靈芝。魚油係咪？唔係，我哋嘅魚油幾錢啊？我哋嘅魚油咧，佢係99蚊9咧，佢係3盒嘅，係咪3盒？呢嚿泡沫就係我哋嗰啲管道嗰啲。嗱，你睇清楚啦。係剪入去，呢嚿泡沫就係我哋管道嗰啲垃圾，跟住我哋擠咗個魚油，呢個就係模擬我哋喺個管道入邊個狀態。跟住我哋嘅泡沫放咗落去咧，佢就會喺度溶解緊，喺度泡緊，起緊泡㗎啦。嗱，佢都未起已經溶晒啦。你真係免得㗎啦，免會唔使低底已經差唔多溶晒，就呢個就係模擬我哋將管道入邊嗰啲垃圾一嚿一嚿。係啊，如果你啲血某管嘅，佢入邊咧有脂某方嘅，血某脂乜嘢高嘅，佢就會慢慢地溶，將我哋啲唔好嘅嘢咧，佢會慢慢地咧溶解，然之後咧軟化我哋嘅管道度，預防我哋咧曲街敗巷啊、瓜老襯、瓜釘啊咁樣噶。都已經溶晒啦，已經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你好啊，紅姐做乜嘢咧？阿紅姐，我連唔到你喎，紅姐真係好好，我唔係同你唔係講笑噶啦，咁多人要係咪？嗱，呢個炮嫂咧佢都練咗啦，其實好多人支持我呢個魚油噶，你好啊，炮嫂。係，我咧想話俾你聽咧，我而家食咗超過1個月啦，超過1個月，咁我早嗰幾日我咪話去抽血嘅，抽血我係容易抽咗，嗰啲血係容易，我要收3樽，好容易抽到，冇咁缺啊，係咪？姑娘。係啊，抽完咧，佢姑娘撳得我好唔舒服啊，變咗瘀咗啊！我今日已經散晒啦。係嗱，你哋自己睇下，佢係好明顯嘅，你啲血某支血塌塌嘅，你就可以試下啦。你好啊。